邊個？仲會有邊個？蒙塔格話，佢喺黑暗度背脊挨住閂咗嘅門。過咗一陣，佢老婆先至話：哦，開燈啦！我唔想要燈光，上床瞓啦。佢聽到佢唔耐煩咁轉身，床墊彈簧嘎嘎聲。你飲醉咗啊？都係由隻手開始嘅。佢感覺自己一隻手，跟住另一隻手將件外套除低，由得佢跌落地。佢揩住條褲，掟入黑暗深淵度。佢對手已經受感染，好快就會蔓延到手臂。佢可以感覺到毒氣由手腕蜿蜒而上，爬到手臂爪，跟住係膊頭，然後由一邊肩胛骨跳去另一邊肩胛骨，似火花跳過空隙咁。佢對手搶掠成性，而對眼都開始覺得餓，好似佢必須要睇啲嘢，任何嘢，所有嘢。佢老婆話：你做緊咩？佢試緊保持平衡，凍冰冰濕漉漉嘅手指揩實本書。過咗一陣，佢話：咪淨係當喺度啦。佢發出啲細細聲，做咩啊？佢問。佢發出更多輕柔聲響。佢踉踉蹌蹌行到床邊，論盡咁將本書塞入凍冰冰嘅枕頭底，然後一頭瞓低喺張床度。佢老婆嚇到嗌咗出聲。佢好似瞓咗喺房嘅另一頭，離佢遠遠地，瞓喺四周係空蕩蕩海嘅冬日島上面。佢同佢講嘢，似乎講咗好長一段時間，傾下呢樣，傾下嗰樣，而一切都只係冇意思嘅說話。好似有一次佢喺朋友屋企個兒童房聽到，一個2歲大嘅細路正學緊將單詞組合埋，講緊冇人聽得明嘅嘢，對住空氣發出好聽嘅聲音。但係蒙塔格咩都冇講，只係發出細細聲回應。過咗好耐，佢感覺佢喺房裏面行嚟行去，嚟到床邊望落佢度，伸出手嚟摸佢塊面。佢知道，當佢抽翻隻手時，佢塊面係濕嘅。深夜時分，佢望住另一邊嘅脈桌，佢醒咗，空氣中有段旋律跳緊細細嘅舞步。佢嘅貝殼耳機又塞翻入耳窿，聽緊由遠方傳嚟嘅聲音，望入上面天花板無盡深沉嘅黑暗裏面。唔係有個古老笑話咁講，有個老婆電話講極都唔完，氣急敗壞嘅老公跑咗出門口，去到離屋企最近嘅雜貨鋪打電話俾老婆問佢晚餐食咩。好啦，咁佢點解唔自己買一部音訊耳機廣播器，深夜時就可以同佢老婆講嘢，細細聲，靜雞雞，嗌，尖叫，咆哮。但係，佢可以靜雞雞講啲咩，咆哮啲咩呢？佢可以講咩？突然間，佢感覺好陌生，佢簡直唔能夠相信自己曾經識佢。佢留喺第二個人嘅屋，好似第二個人講嗰啲笑話。有個男人飲到醉醺醺，好夜先返到屋企，結果開錯咗道門，入錯咗間房，同咗個陌生人上咗床。一朝早起身去返工，而兩個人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小麥，佢細細聲講，做咩？我唔係想嚇你，只係想知道，咩？我哋係幾時見面㗎？喺邊度？我哋見面要做咩？佢問。我係話第一次。佢知道佢實喺黑暗度蹙起咗眉頭。佢講得再清楚啲，我哋第一次見面喺邊度？幾時？就係喺佢停咗口。我唔知。佢話，佢覺得心都實埋。你唔記得啦？嗰係好耐之前嘅事嚟㗎啦，先至10年之嘛。就咁，先至10年，咪咁激動啦。我好努力喺度諗緊。佢尷尬笑咗一下，然後把聲越嚟越明顯。真搞笑，好好笑啊！居然唔記得係幾時，喺邊度識自己個老公或者老婆。佢瞓喺度慢慢按摩佢對眼、眉毛同頸後面。佢將對手放喺對眼上面，穩定施加壓力，感覺似想將某段記憶放入正確位置裏面。突然間，件事變成咗佢一生入面最要緊嘅一件事。佢必須要知道自己喺邊度熄咗脈桌。嗰唔重要啦，佢已經起身走入廁所裏面。佢聽到流水聲，同佢發出嘅吞咽聲。係，我想唔重要。
佢想計下佢吞咗幾多次，佢想起嗰兩個成面氧化新顏色嘅男人，佢哋抿成一線嘅嘴度叼住支煙，條電眼蛇向下蜿蜒，穿過一層又一層黑夜、石頭同停滯似死水嘅泉水。佢想對住佢嗌：你今晚已經食咗幾多藥丸？你等等又要食幾多？仲懵盛盛，繼續落去，每個鐘頭都係咁。可能唔係今晚，係聽晚。而家既然開咗個頭，我今晚唔會瞓着，聽晚唔會，有好長一段時間都唔會。佢想起佢瞓喺張床度，兩個操作員企喺佢身邊望落嚟，冇彎低身表示關心，只係企到直不甩，雙手交叉抱喺心口。佢記得自己當時心諗，如果佢死咗，佢實唔會喊，因為嗰就好似某個佢唔識嘅人，喺街邊見過嘅面，報紙上面出現過嘅面，就咁死咗。突然間，呢個念頭係咁唔應該，佢開始喊，唔係為咗死，而係佢唔會為咗死流眼淚。佢唔過係個愚蠢空寥寥嘅男人，留喺個愚蠢空寥寥嘅女人身邊，而嗰條餓嘅蛇會令佢更加匱乏。一個人係點變得咁空寥寥？佢覺得奇怪，係邊個掏空咗你？而嗰日朵討厭嘅花，蒲公英，咁就解釋咗一切，係嗎？真可惜，你冇愛上任何人。點解冇呢？諗真啲，佢同麥卓之間唔係隔住一幅牆咩？認真講唔止一幅，到而家為止有3幅，仲好貴。住喺嗰啲牆裏面嘅阿叔、阿姨、表兄弟、表姊妹、侄女，似竹班樹上面嘅馬騮吱吱喳喳咁嗌，淨係講啲空話、廢話、混話，而且講得好大聲、好嘈、好喧鬧。佢由一開始就習慣叫佢哋做親戚。路易斯阿叔今日點啊？邊個？末德阿姨呢？佢對麥卓最清楚嘅記憶，其實係一個女仔喺一片冇樹嘅森林裏面，真奇怪。或者話，係一個女仔迷失咗喺一片高原上面，嗰樹原本生滿咗樹，你可以感覺到四周仲留返樹嘅樣，而佢就坐喺起居室中央。起居室，當初改個名嘅人仲真係犀利。無論幾時佢行入呢度，嗰幾幅牆總係同麥卓講緊嘢，一定要做啲嘢。係啊，一定要。好啊，咁就咪淨係得把口去做啦。我激到想吐口水。呢個係講緊咩？麥卓講唔出。邊個激親邊個？麥卓唔係好知。佢哋要去做咩？麥卓話，就等睇下啦。一陣巨大聲響好似雷暴雨咁由幅牆襲嚟，音樂音量大到似乎係轟炸緊佢，佢啲骨差唔多要同肌腱分開。佢感覺個下巴震緊，對眼珠喺個頭殼裏面晃嚟晃去，好似腦震盪咁。等到呢一切完咗之後，佢覺得自己似被人掟落懸崖，跟住離心力翻轉，由瀑布口被吐咗出嚟，向下跌落去虛空同空虛。一直好難碰到底，一直好難，唔係幾容易碰到底，然後跌落速度快到你都揩唔到旁邊啲嘢，一直好難揩到任何嘢。雷聲漸漸減弱，音樂停咗。你睇，麥卓話，確實好犀利，某件事發生咗，雖然幅牆上面嘅人差唔多冇喐過，亦唔係真係解決咗咩事。但你會覺得似乎有人開着咗部洗衣機，或者將你吸入一部巨大吸塵機，等你浸沒喺音樂同純粹噪音裏面。佢行出間房，成身大汗，差啲就要散咗。佢身後面，麥卓坐喺張凳度，啲聲音又繼續講，好，而家一切都冇事啦。嗰個阿姨話，咪咁肯定。某個表哥話，好啦，咪嬲啦。邊個嬲緊？你咯，你激到癲咗啦。我點會激到癲？因為，好啦，都好啦。蒙塔格嗌道，但係佢哋激啲咩？呢班人係邊個？嗰個男人係邊個？嗰個女人又係邊個？佢哋係兩公婆，定係離咗婚，訂咗婚，係點樣？天啊，一切根本砌唔埋。佢哋嗌緊交。
你知嘛？佢哋明顯成日嗌交。你應該仔細聽，我想佢哋結咗婚啦。係啊，佢哋結咗婚。做咩啊？麥卓話，嗰3幅牆好快會變成4幅牆，咁樣個夢想就完成咗。如果唔係呢個，就係嗰部開篷車。麥卓會用時速100英里飆去小鎮另一頭，佢會對住佢嗌，佢又嗌返轉頭，兩個都想聽清楚對方講咩，卻只聽到引擎轟隆隆響。至少保持最低速限。佢嗌咩話？佢嗌返嚟，將時速降到55英里，最低值。佢大聲嗌道，最咩話？佢尖叫回應，最低速限。佢嗌道，然後佢踩大油門去到時速105英里，抽走佢口中嗰啖氣。等到佢哋都落返車，佢又將貝殼耳機塞返入耳窿。靜默，只有風輕輕吹緊。麥卓，佢喺張床度轉身，佢伸手過去，將隻細細嘅音樂從由佢耳窿度抿出嚟。麥卓，麥卓，做咩？佢把聲好微弱，佢覺得自己好似嗰啲嘢，俾電力塞入隨音樂變色嘅幅牆空隙裏面，講緊嘢，但係佢啲說話穿唔過嗰幅水晶障礙，佢只能夠演默劇，希望佢會擰轉身對住佢，見到佢，畢竟佢哋冇辦法透過玻璃掂到彼此。麥卓，你記唔記得我同你提過嗰個女仔？咩女仔？佢差唔多瞓着咗，住隔離嗰個女仔。咩隔離女仔？就係嗰個高中女仔，克萊利斯，呢個係佢個名。哦，係啊，佢老婆話，我幾日冇見到佢啦，準確嚟講係4日。你有冇見到佢？冇，我一直想同你傾下佢，真奇怪。哦，我知道你講緊邊個，我就知你記得佢啊。麥卓喺黑暗間房度話，佢點啊？蒙塔格問，我本來想話你知，唔記得咗，唔記得咗，而家話我知，點啦？我想佢走咗啦，走咗，全家搬去第2度啦，但係佢係永遠走咗，我想佢死咗。我哋講嘅唔可能係同一個人啫，唔係，係同一個，麥可勒蘭，麥可勒蘭係嗎？俾架車剪咗過去，4日前啦，我唔係好肯定，但我想佢死咗。反正佢哋屋企都搬走咗，我唔係好肯定，但我想佢死咗。你唔係好肯定，唔係唔肯定，係好肯定。你點解唔早啲話我知？唔記得咗，4日前，我全部唔記得咗。4日前，佢自己細細聲講，佢哋瞓喺黑暗間房度，冇人喐。晚安，佢話，佢聽到一陣微弱嘅擾動聲，佢隻手喺度喐。副電子耳機喺枕頭上面移動，佢用雙手揩住，就好似合掌螳螂咁。而家副耳機又返咗入佢耳窿度，低鳴緊。佢聽到佢細細聲跟住哼，屋外有個影喐緊，一陣秋風吹起又散咗。但係喺呢片寂靜之中，佢聽到仲有第二啲嘢，似係有啖氣對住隻窗吐出嚟。好似飄起一陣淡淡綠色凍光煙霧，一塊大嘅10月落葉被吹過草坪，吹走咗。獵犬，佢諗緊，今晚佢喺外頭，而家就喺外面。如果我打開隻窗，佢冇打開隻窗，